好，我係菜心，今日我哋就嚟拍呢個嘅第一集嘅 Minecraft 生存系列第一集。今次係第一次拍片，如果我有啲乜嘢做得唔好嘅話，請見諒。好啦，生存第一樣嘢咧就要斬樹。10嚿樹木之後再返嚟。好啦，啱啱做過10嚿乜嘢咧？木就係木啦，係啊，好叻啊！好啦，整，好啦，我哋而家要離開呢個森林。叫我啫，打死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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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啦，死咗啦你！耶！目前為止我哋仲未出到呢個森林啊！唉，有排睇。出咗呢個森林再返嚟。西瓜，我有好多啲西瓜，係搵到好多西瓜。做乜踎低啊？OK， 西瓜，俾我西瓜食。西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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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好多西瓜，西瓜，你好叻啊！非常之叻機。咁好啦，我哋其實係仲未搵到出路嘅，搵到出路再返嚟。哦，好嘢！我見到有3隻羊啊！都係擔死。呢？從我第一次望到你，我就已經深深咁樣愛上咗你。但係你都要死嘅。咦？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我呢隻趕羊棍，有3個床，有3個棉花啦，可以整床啦。你做乜我個時候呀？原來發咗神經。好啦，我又搵緊出路，搵到出路先再返嚟。哎呀，好肚痛啊！好舒服啊！咦，我應該用邊度搵呢？成隻手都係屎啊 ！No， 純粹虛構一切，純粹虛構。我覺得我自己已經出到嚟啦。係啊，喺呢個咁深奧嘅宇宙入面，我淨係一粒塵。食啲西瓜先，好甜嘅西瓜。甘蔗歌。差唔多都天黑啦，而我嘅難度係我搞得困難。而咁啱我所知呢，沙漠係最多怪嘅，睇下可唔可以頂到呢一晚先。
如果起高啲咪會俾你搞怪咯。我真係聰明。Yeah, just like this. 呢？哦，差啲飛落街。No！世界上第一個人用床掘木嘅，你要快啲啊 ！No！唔理啦，你有西瓜，好多西瓜，好多西瓜，西瓜係最好味嘅。而且我根本就唔知道今集要做啲乜嘢，行行企企食飯幾味。我諗下一集就應該會起屋㗎啦，開始應該呢？咦？我哋食多啲西瓜喎，唔係嘅話會死嘅喎。耶！補充水分。我見到大平原，我哋食多個西瓜。so tasty。哇，係空地啊，仲有好多向日葵啊，好嘢！但我要向日葵嚟做乜嘢啊？求婚 ？No way。係啦，呢就係呢度啦。我喺度標記一條柱。呢條咪柱嚟，係是但啦。用23個木起一間屋，極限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。周期連對門都冇，點樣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？個出口喺邊啊？喺度，跟住咧就應該擺喺呢度。嗱，呢啲咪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咯。我要整啲樹嚟發，你要整啲樹，你整對門。就係咁孤單一個人。下一集可能會有啲朋友一齊拍嘅，咁我就唔知道啦，就係咁樣啦。掘木真開心，好日子。唔知大家有冇睇 Band 哥呢？ Band 哥大家好，我今日叫 Band 哥。咁你聽日叫乜嘢名？咁你聽日叫乜嘢名啊？你聽日叫乜嘢名？你同我講你聽日叫乜嘢名？大家睇下先，快啲回收返啦！啱啱嗰段係我特登插入去嘅笑聲，係咪好靚呢？嗱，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整對門出嚟先。唔係，我應該要罰多幾嚿。笑到冇力。哇！點解我屋企隔離有咁多大便嘅？大便家，便家大便家，便便大巴便秘家。係啊，我屋企就叫便秘家啦。佢個樣好樣衰。
叮叮叮叮叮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不俱全。好啦，我而家要去掘8個木，8嚿8嚿8嚿，我有8嚿腹肌。相信我呢，喺呢個孤島生存完之後，翻返去呢個都市，我一定會有9嚿腹肌。耶！我要普通嘅石頭，我唔要呢啲石，好樣衰啊！唔好啊，求下你啊！唔好啊，求下你啊！唔好咁樣對我啊！吓？你無啦啦俾個鐵我做乜嘢啊？Oh yes，實在太lucky 啦！哎呀，非常之 lucky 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一開始生存就掘到鐵，非常之爽嘅一件事。不過得幾粒，得幾粒。整乜嘢呢？整乜嘢？整鐵劍啊！上返去先。我哋有幾多個石呢？我有14個石，之後可以整一個熔爐啊！好嘢！熔爐，吉咚，點解要擺喺度？呢？我唔應該擺喺呢度，睇下先。我應該擺喺呢度。對唔住，對唔住，非常之對唔住，我又發癲啦。焗埋呢啲鐵我就得㗎。耶！有3粒鐵，咪有4粒鐵。有鐵有咩咁開心啫？好啦，今集時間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再嚟，拜拜。